我哋而家喺金巴，我哋應該要搭6個鐘，幾多個鐘？我哋去歐洲，我哋陣間去歐洲4個鐘。哦，4個鐘。咁去到唔知個冰天雪地點，咁再去睇下城堡咯。我哋去法國。搞幾個下落。我哋啱啱啦就嚟到呢個香港國際機場啦，而家呢就係9點零鐘啦，一陣我哋就準備去食啲嘢先。我記得拉麵我哋拉麵都 OK 啊。夠陣間入去就食呢個。一間拉麵啦就一般般啦，尤其是嗰個唔知咩酸梅嘅嗰個拉麵真係非常之酸啊，唔係好啱我口味。跟住食咗少少嘢啦，我哋就準備去呢個閘口啦。今次呢，我哋係飛凌晨機㗎，大概係飛12點零鐘嘅。咁飛4個零鐘，跟住再搭車出市區呢，就啱啱好朝早啦。所以我哋就準備喺飛機嗰度瞓覺嘅。我哋準備去法國啦。我哋去睇巴黎鐵塔。收工啦！收工又返工。我哋下個要落啦。講收工啊！你去邊啊？去首爾。去首爾拍一套，去首爾。而家就凌晨嘅12點0分。12點1111啊！而家係11點11，唔係12點05分飛，係啦。哦，但我哋而家係1111。1111，飛到過去就朝早啦。咁我哋陣間可以瞓覺，跟住而家準備登機啊！最出邊，K 腳有冇鏡頭？K 腳有冇鏡頭啊？佢好急尿㗎。咁我坐陣。去咗10幾日喎。咩啊？你想買咩？我想買啲。話又要整個枕，又要整個頸。睇邊個舒服啲？咁可唔可以一齊用？可以。敷咗之後個頭跌有啲咁樣。哦，係咪褪高啲好啲？你睇情況。剪到太高。跌咗啲啦，跌咗啲。啱啱我哋就嚟到呢個首爾啊！嗰度乜不齊人都冇。仆街終於揾到嗰個出去首爾嗰個巴士站6702。問資訊6702。而家負7度啊！準備等緊巴士。여기요. 티켓이 어디에요? GDP. 다른 차도 티켓 판됐죠? 예, 금방 올 거예요. 1년 전차 올 거예요. 안녕하세요. 唔知乜嘢。你中意上車，可以瞓覺，好其他都瞓覺，我哋收聲嚟嘅。可以瞓覺。仁川啦，搭呢個旅遊巴士呢，去市區就大概1個鐘頭左右就到啦。我哋就順便喺呢個1個鐘嗰度再補一補眠。1 hour later。唉，到啦。驚條褲。我條都係防寒嚟㗎，有鬼用咩？係呢叫做天氣濕到。同埋入邊我都冇着防寒，呢件
嬲都唔夠咯。OK， 我呢個係咪帶埋啊？帶晒佢。買暖包。唔係啊，我有暖包啊。你邊咁嘅？先至有2日。咩啊？好似結冰咁，佢個眼鏡。買糖。我哋咧就 book 咗呢個 designer hotel 啊，咁大概咧個價錢就係500-600蚊左右啦。哦，hello。由於首爾嘅酒店咧，基本上咧都係3點左右先可以 check in 啊，所以我哋就擺低咗啲行李先。我哋係咪人都冇咗？我上班族啊，或者係落班。我哋兜咗幾個圈呢，都係只有 Starbucks 啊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去 Starbucks 嗰度吹下暖，食啲嘢先。It's okay. You need 3,500. 話咁快呢，就到中午嘅時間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食呢個孔令一隻雞。食雞啦，食雞，要等3分鐘啊啲雞。但今日用嘅雞呢，可能就老咗啲啦，會有啲鞋，個醬汁都唔差。我哋經歷咗10幾廿個鐘，終於就嚟呢個唔知咩酒店，designer酒店，2張床，一個廁所，電視係 LG 喎，都 OK 啦，係。點解你冇錯啊？都完全冇介紹。介紹完啦。 OK。我哋啱啱返酒店就瞓咗2個鐘啊，而家就準備出發去呢個明洞。有咩發表？我哋一返到酒店呢，就暈低咗啊，跟住就瞓到去差唔多7點鐘嘅時候再出去。明洞，明洞。係啊，呢度。明洞。我哋住嘅地方呢，搭2-3個站呢，就會到明洞。注意。揾咗一間女王嘅妃子食烤肉嘅，就試一下。像一般的话是这个是2人，也就是280。打比方是这一半是2人的，还有一个是猪肉拼盘也是2人的，其他都是1人的。我想，它是生拌的，不是炒的，直接吃就可以了。湯就自己滗嘅係嘛？如果要湯，
小心，喂，叫佢，係咪叫佢？哦。呀。好辣。哦。哦。好辣。都幾好食。呢個幾好食。好吃。2000蚊即係10蚊係嘛？都有啲辣。得唔得？都幾好啊！相搭配的，我要找好飲。這裡啦。跟住我哋喺明洞嗰度行多一陣呢，就準備返歸啦。咁第一日嘅行程就結束啦，因為都有啲攰啊，我哋就早啲返酒店嗰度休息啦。I wanna sleep all day, my dreams stay. Forget about things in this way. Don't know when it's early or late, just like to living fake. I wanna sleep all day, my dreams stay. Forget about things in this way. Don't know when it's early or late, just like to living fake. I controlling galaxy, get rid of the gravity, spirit out of human being.